大家好，歡迎翻嚟信仰不離地。今日開始想同大家導讀一本書，叫做《標杆人生》，係美國牧師華里克喺2002年出版嘅暢銷基督教書籍，全球賣出超過5000萬本，並且翻譯成85種語言，影響過百萬人嘅生命。裏邊有40個章節，亦都鼓勵我哋分40日嚟讀。大家有冇試過喺深夜突然問自己一個最根本、最深沉嘅問題，就係我哋究竟為咩而活？我哋窮一生之力去追尋成功、財富、愛情、學位、夢想，但係當你捉住咗佢哋，心裏邊嗰份空虛係咪依然存在？呢本關於人生嘅書籍，佢嘅起點亦都係佢嘅第一日課文，俾咗我哋一個顛覆性嘅答案。主題就係萬物皆由神開始，生命嘅重心不在你。好多人聽到呢句說話都會覺得唔舒服，因為我哋從細嘅教育同埋社會氛圍都話俾我哋聽，你要成功，你要發光發熱，你要成就夢想。呢個自我提升嘅年代，我哋習慣以我為中心嚟發問。我要成為一個咩人？我要點樣運用我嘅人生？我嘅目標，我嘅雄心壯志，我嘅將來究竟係點樣？但係書中就指出，專注自己嘅人生，永遠冇辦法發現人生嘅目的。呢個係咩原因呢？因為我哋唔係生命嘅源頭。聖經好清楚話俾我聽，萬物無論係天上的、地下的、有形的、冇形的，一切都係藉着他、為着他而做。想象一下，如果我哋去買咗一件複雜嘅電器翻嚟，你會去問電器本身你到底係點樣用？定係會去讀翻佢嘅使用說明書，或者問翻佢嘅產品製造者？同樣，如果我哋係被造嘅，我哋嘅人生使用說明書同目的，當然喺創造者嗰度揾。離開咗上帝，我哋對人生嘅探索，就好似黑暗中嘅摸索，注定係徒勞無功。而第二點就係你活着嘅原因，遠比你想象嘅更宏大、更深遠。我哋人生嘅目的唔係單單追求個人嘅滿足同喜樂，佢遠比我哋嘅家庭、事業，甚至乎最瘋狂嘅夢想都來得更有意義。如果要知道活喺呢個世上嘅原因，就必須由神開始，因為我哋係因着佢嘅目的而生，亦都係為着佢嘅目的而活。而既然生命重心唔喺我哋嗰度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去開始呢段尋找人生目的嘅旅程呢？作者就俾咗我哋一條唯一嘅路徑，我哋必須由神嗰一邊開始。好多人都錯誤地嘗試想利用神嚟達到自己嘅目的，滿足一己嘅私欲，呢種反其道而行嘅做法係注定失敗。要明白神創造我哋嘅目的，我哋有兩個選擇。我哋一向以為生命係咩呢？係我哋根據自己嘅經驗、文化、哲學所作出嘅猜想。呢個永遠只能係我哋所猜想最好嘅，但係唔係真正嘅目的。而另一個選擇，我哋可以轉向神嘅話語。神嘅話語就係聖經，係佢俾人類嘅使用說明書。佢冇將我哋放喺世上，然後由得我哋自己去猜謎。佢係清楚咁啟示咗佢嘅目的。去到呢度有少少分析，我哋點解要將生命嘅重心轉向上帝？喺實用方面係可以擊破我哋自我中心嘅迷思。現代人最大痛苦嘅來源就係自我實現嘅重擔。正如佛教所講，纏繞我哋人生嘅就係貪嗔癡、怨憎會、求不得、愛別離。如果我哋將生命嘅重心轉向上帝，呢度就可以好巧妙咁移除咗呢個重擔。佢話俾我哋聽，你唔係為自己而活，你係為一個更大嘅計劃，超越你嘅目的而活。喺呢個交託過程，我哋可以從中得釋放。而聖經嘅核心唔係一條規條，而係神對人嘅愛。呢一課佢就引用咗以弗所書嘅經文，揭示咗3個重要嘅事實。喺你未認識上帝嘅時候，佢已經惦念你；喺你未成胎之前，佢已經為你嘅人生定下咗目標。你嘅人生目的係成為神偉大旨意嘅一部分。佢喺宇宙嘅永恆計劃裏面預留咗你嘅位置。你嘅出生唔係一個意外，你係一個被愛有預備目的嘅生命。如果你今日能夠領受到生命嘅重心唔係在你，咁就要恭喜你啦！你已經企喺尋找人生嘅正確起點上面。你嘅人生唔係由你嘅金錢、地位、履歷嚟定義，而係由神嘅永恆計劃嚟定義。呢本書嘅作者話俾我哋聽，尋找人生旅程嘅關鍵就係藉住同主耶穌基督建立關係，你就能夠明白自己嘅身份同人生嘅目的。喺聖經上面嘅記載，耶穌咁樣講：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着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而家我邀請你思考一個問題，你願意放低以自我為中心嘅探索，轉向呢位愛你、創造你、為你預備咗偉大計劃嘅創造者嗎？你願意承認自己嘅生命係上帝所賜予，並願意接受佢為你生命所預定嘅目的嗎？如果你願意，唔使等，即刻可以開始。你只需要以一個單純嘅心向呢位上帝禱告。親愛嘅天父上帝，我承認我嘅生命一直都係圍繞住自己轉。
揾唔到真正嘅意義。感謝你愛我，甚至喺我未出生之前就為我預備咗美好嘅計劃。我願意接受耶穌基督為我嘅救主，求你進入我嘅生命，引導我活出你為我創造嘅目的。阿門。去到最後，如果呢個星期有朋友經歷緊不安，需要代禱紀念，歡迎喺留言欄個留言，我會逐一為你哋禱告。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祈禱紀念。